年噶啦，系 Charlotte 咯，都系喎，阿 Ada 啦 ，Charlotte 啦 ，Francis 啦 ，Wallace 啦。有兩位啦，一位係沙律啦，一位係蛇仔啦。因為坐喺佢隔離咧，一直都好多零食啦，一直令到我心降體盤啊，又有啦。直至到今日啦，咁我哋嘅客人啦，或者我班同事們啦，對我所做一切咧，佢係好認同嘅，所以我覺得好窩心。揾我啊？你想問邊個最靚仔？梗係發發啦，全公司都知噶啦，靚咗幾廿年啦，發發已經係靚仔，一定係阿發發。我哋全 Saint Louis 咧最靚仔就係阿爽啦，咁最靚女咧就係沙律啦。我哋公司最靚仔嗰個就梗係我哋公司嘅平衡啦，即係幾住人咯。Saint Louis 最靚女嘅同事係 Kelly， 第二靚女嘅同事係 Holly， 第三靚女嘅同事係。我平時最 friend 嘅 printer 梗係我身邊呢一部52000啦，佢真係快很準啊 ，print 咩都快嘅。不過佢而家壞咗啊！我最中意公司。嘅 event 就係 annual party 啦，因為 annual party 可以扮靚靚、著靚衫、化靚妝、set 靚頭。龍舟比賽同埋有得玩嘅 sports day 啦 ，annual dinner 都好好嘅。我最中意公司嘅活動就係爬龍舟。喂，咁你最中意我哋公司嘅咩活動啊？我最中意 Black Runner， 因為可以幫到有需要嘅人。咁你呢？我啊，梗係最中意 Library Corner 啦，可以借到書睇啊嘛。咁你哋咧？我咧咁健康，最中意梗係 Sports Day 啦，又可以一齊做運動咯。你咧？我就最中意 Green Monday 嘅，有成日都有新鮮嘅生果食。好中意食嘅。我最喜意公司搞的活動就是 Green Monday， 今日玩按摩啦，喺間咁靚嘅房嗰度有得按摩，仲有得送半個鐘頭，梗係好啦。我最喜意公司搞咩活動？梗係親子活動啦。最特別嘅事就是我喺數碼閣嗰部電腦壞咗，跟住啲 file 揾唔翻，真係好大嘅教訓。同事們記得 backup 啊！翻工最緊張嘅咧，就要 check 下有冇帶 shuttle bus 嘅飛。喺 Saint Louis 最開心嘅嘢咧，就係我認識到一班好好嘅朋友啦。咁短短呢半年裏面，我 join 到呢個大家庭，好開心。搬到嚟之後，最大好消息我就係總算放工。